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同大家嚟到上元啦。上元位處於大埔嘅馬窩路，項目分有3期，預計關鍵日期咧就係2026年7月31號。成個項目提供咗開放式去到4房嘅戶型。好，咁講翻個單位先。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713尺，3房1套，連工人套房嘅間隔。一入到嚟單位咧就係廚房啦。咁廚房嘅另一邊啦就係一個工人嘅套房嚟嘅。入到嚟客廳啦，呢個客廳咧有差唔多150尺，招呼朋友啊上嚟一齊開下 party 咁就最啱噶啦。兩間客房咧亦都非常之寬敞。客廁咧同埋主人房套廁都用咗名廁嘅設計。主人房咧配置咗一塊大嘅落地玻璃，採光度十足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拍啲咩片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